我攞啲嘢俾你先。好。等一陣。有冇拜年啊？冇啊嘛？冇，我冇。拜年就喺呢度辦。翻工。冇啊冇啊，翻工冇得辦。翻工冇辦。office 邊有人啫？係咪先 ？office 冇人咯。梗係冇啦，你喺唔喺度啊？你又扮嘢嘅啫，幾中意扮嘢。佢拜年啊嘛，我唔係拜年，佢送聖誕禮物。嗯？送聖誕禮物？係啊，送定下年嘅聖誕禮物。成日扮嘢。得，好，其實。邊度有？我都唔記得。呢度有。呢度有。幾多？哇！3.0嗰個。一睇藍色嘅知3.0。買咗好耐啊，500架唔係買啊。有個 folder 叫清零，你成個吸出嚟得嘅。睇睇先。我點樣開我的電腦啊？呢嚿咁嘅嘢。哦，咁啊！我研究咗好耐，可以咁開。呢個加 E。係啊。Data 呢個嚟。隔離嗰個話。可唔可以開多個咁樣？可以。有叫清零嘅嘢咯，你睇睇清零。真係唔方便呢個特別唔好用呢個版，所以我覺得可以捉清零 T 字頭嘅 search T 字頭。清零係呢個吸出嚟得嘅，成個。半澤直樹，好唔睇啊？好睇啊！你睇，好睇啊？好睇。得閒睇下先。近排個嘢好咩喎？哇！26G。1080P 嚟嘅。你唔介意增加佢抄俾我嘅？可以啊。冇問題，絕對。我呢個碟500G 定呢一個？點咁？我唔係喎。抄俾你冇問題 ，OK 啊。邊做邊抄咯。睇呢個多功勁勁咯，呢粒 U， 我諗就麻麻啦，冇記錯。雙核4個執行數。抄完。咁快？係。然後清零。研習。等我少嘢先啊！我有啲嘢嗰個舊版本要 delete 翻嚟嘅，呢個舊。掉定個。我掉咗㗎啦。你話你個。我怕粒 U 承受唔到，最後先。真係一間輕咗喺度唔好啦，7、8千蚊縮咁樣做唔到啲乜嘢。係啊。係啊。哇！而家 A 手咁貴其實都。因為佢係咁樣啊嘛，個問題呢度呃錢啊。本身我都有咁樣啊，唔知爭1000蚊我冇買。呃鬼嗰啲真係，極唔方便。係啊，咁啊呢度裝模擬器先，係嘛？模擬器入邊咯，咁模擬器有2個嘅，主要用2個，一個官方嘅 Package Tracer 啦。咦？我 Package Tracer，咦？呢個係有冇咩嗰個版本啊？有冇説明嗰個版本啊？咩叫有説明啊 ？No， 冇應該冇嘅。呢個唔係因為佢有個版本係你指落去有講係啲咩嚟㗎嘛？嗰個版本比較好，上去 Cisco 度 down 㗎啫嘛。有嘅咩？有啊。我真係唔知。即係你指落條線度，佢話埋俾你聽呢條係咩線之類嗰啲。哦。係有説明嘅，個檔會大啲嘅。咁我覺得嗰個新手學係好用。呢啲貨啲類似本來你都用到熟晒，又冇問題啊，咁嗰啲 OK。唔緊要啊，一樣咯。冇所謂啊。冇所謂。呢啲話好易記嘅。呢個照裝，我翻去再裝一個俾即係話俾佢聽，即係我俾我屋企我部電腦有裝啊，屋企有裝。係有説明。我真係唔知嘅。喂，原來有。我同佢講翻，即係爭邊個咯，到時冇問題，一樣小問題啊。師傅跟師傅啦，師傅爆咯，我就逼佢啦。GS3，早知嗰人偷啲嘢翻嚟啦。佢呢啲咧係咪有得評分嗰啲㗎？有評分㗎？即係我去 CPTTM 嗰度咧，佢有啲檔咧，你 click 完入去咧，佢幫你開呢個 Package Tracer 咧，然之後咧，可能你要打佢指定你做到啲步驟咧，佢會有分加，要滿分嘅話咧就要做晒。有。我啱啱介紹有一個其他嘅，
官方㗎，呢個官方啊，我上 restart 咗 computer 呢應該唔使 restart，finish 得㗎。個 O K， first time 嗰個。跟住佢，我記得咧，你唔好我就係呢啲。有拆第一拆啦，佢都係分4個成做練習嘅。呢個就係你哋得閒自己做下咯。我又覺得唔係太即係唔係太重要咯。好搞笑，我記得。你呢度做下啦，譬如佢要求其開一個啦，呢個第一隻練習咩綜合技巧咁打開啦。哦，係啊。佢有一個框㗎，有任務你要做啲 action，跟住要攞滿分。通常滿分最後一個有計時㗎啦。completion 你做咗幾多咯？我中文版添啊。中文版嚟㗎呢個啲相，記得嗰陣時唔知喺邊度 down 翻嚟㗎嘛，我見㗎嘛，可以參考下。你知唔知道攞滿分通常最後一個係要做咩步驟？咩啊？威命。係，我記得嗰日做完有個同學仔問：咦，點解未滿分嘅做晒步驟喎？跟住個 AI 阿 Sir 好帥氣咁講 ：Why the man 未啊？呢個就係最重要嘅步驟啲嘢咁即係儲存翻你啲前人，即係你做嗰啲嘢。Why man 即係寫落嗰個記憶體 memory 嗰個記憶體。係。考試都記得威命啊！考試最重要。唔緊要，遲啲你就會遲啲呢度就會做。呢度你都可以模擬自己屋企個網路出嚟。先講翻啦，一開頭咧就應該理論嘅，即係講晒所有嘢咁理論會間唔中有啲叻做下啦，咁做遠晒啦，成個 course 咧就到後邊咧就有一個技巧環節咧，你講講。有技巧，咁就兩個部分啊嘛。係兩個部分。技巧就係咯，就係搏命咁就會做，講大概點樣去考咯。係專攻考試嗰個。就考試嘅環節。攻略，即係前面就講解呢個課程嘅內容，後面就攻略。好，然後可以繼續。我咪就有呢個咯，你就 Packet Tracer 可以攞去玩下咯。但係佢未，你咁樣講佢都未知呢個係咩嚟嘅。Packet Tracer 模擬器就係咁啦，就基本上打個譬如啦，呢個係 Cisco 出㗎嘛，所以佢入邊呢啲機咧都係佢自己啲產品嚟，係嘛？好似係嘛？係啊，即係打個譬如呢個叫呢個 Router 嚟，我呢邊講啊，我呢邊錄低，冇所謂，我呢邊講。啱。呢個 boss 標版。咁應該你嗰個係嗰個版。有冇咧？冇啊，冇説明喎。係咪只我有㗎？好似係，唔知係咪呢啲咧？嗱，好簡單啦，睇啦，呢度都睇到啦。呢啲係盒啦，基本上都唔會點用㗎啦，做叻都唔會點用，可能會用下咯，睇下之後會點咯。咁一般咧又用得最多做實驗，咪用得最多 switch 啦。嗱，呢啲全部 switch 喺度。呢個係咩咧？呢個就係多層嘅 switch，所謂嘅 multi layer，啱啱講 multi layer switch 係咁嘅樣。咁呢個又 router 啦，咁啊有啲唔同系列嘅 router 出曬嚟。multi layer，你講 layer 咁，後面會唔會講翻咩 layer？即係佢每一層每一 size。哦，會啊會啊會。咁 OK 繼續。我費事唔係咁，佢如果唔知道咩叫 multi layer，即係有好多層啊嘛。咁你層有好多層之後會解釋每一層會做係啲咩嘢嚟嘅。咁呢隻 switch 可以跨層，跨過佢自己本身佢係2層嘅。佢要跨上一層，佢要做3層嘅嘢，咁咪叫 multi layer。遲啲就講嗰啲2層3層咩？詳細解釋。咁一般點用咧？裝咗之後可以即刻推用㗎。用得好簡單咁啊，求其咁樣拉出嚟就拖等於拖隻 router 出嚟。即係前面就係揀 router 啊，揀 switch 定係揀乜嘢？揀啲咩配件啦？揀啲咩件？即係 router 又後面有好多種唔同嘅款式。啲煮餸咁樣，你都要開頭要擺啲配料落去啊！擺啲咩配料落去咧？咁啊，呢啲咁拉出嚟㗎，得咯。呢個 switch 咯，咁拉出嚟。咁中間咪要媒介啊？咁啊，線材呢度有個 connection， 撳落去咧，呢度可以揀晒。咁多種啊。咁啊線都有幾種㗎，呢條線就乾數線啦。咁之後都會講嘅。咁一般做實驗咧，用得最多就係呢條線。隔離嗰條。同埋隔離嗰條線都要用。Packet Tracer 比較衰嘅，對線材呢樣嘢比較真實嘅。呢個，用電嗰個好似佢自動會咩㗎？自動解㗎。係啊，好似你試下。我都未用過。
係喎，自動揀。係啊。用電嗰個就自動揀咯。真係咁犀利啊！等我 po 隻書出嚟先。係咯，你試下咯。我咁勁嘅咩？阿 Sir 講嘅。哦係喎。係啊。係用電嗰個就 OK。用電嗰個就係。電嗰 OK，佢自己會揀。自己揀。但係你會唔會講呢會先坐嗰個。哦，咁即係唔係而家 ？OK。唔係而家，佢之後會詳細講。好似 check 巴 B。好 OK 咁冇問題喺度。直線啦，交叉線啦，之後會詳細咁講咩分別。其實佢都係同線嚟，只不過制式唔同。咁點用咧？咁啊開頭就點落去啦。入邊咧，不過佢真係有個界面啦。嗱，呢個就俾張圖你睇啊。佢真實咧都係咁樣樣。即係真實呢部機嘅有呢啲嘢喺度。真實啲 router 就係咁嘅樣啊。有啲窿啊，有啲。我可以開關，真係可以開關。係真係可以關。你撳到佢真係關，你撳到真係開。係啊。咁呢度係插好多 module，即係所謂嘅卡啦，嗰啲擴充槽嘅，可以插嗰啲板塊落去啊嘛。即係譬如咧，我呢度插滿咗，咁可以再加多個 module 插多啲嘢。槽嘅概念就係等於你電腦嗰塊，你插埋顯卡你都係有條槽啊嘛，你仲有其他槽未用噶嘛，你加呢度都係未用。當你有咁嘅需求嘅時候，就會加張卡上去。好似加 RAM 啊，你 RAM 咪有啲細板4條槽，你要分兩條，一條或者兩條咁嘛，之後你再加多2條。嗰個槽係咁嘅意思。當然揀咩卡就係有咩唔同嘅作用啦。呢個新嘅功能以前我冇嘅，不過都用唔用都得嘅，我覺得呢個。呢個最重要係入呢個界面啦，入呢個界面做啲配置嘅嘢啊，就入到呢個畫面做咯。CLI。咁遲啲會講係嘛？出 part 都會㗎。哦 ，OK。咁講晒。哦。點做？其實我想而家都講埋。講埋。講你想講咩邊度先？你係指？基本配置。基本配置。係啊，咩出 part 都唔係基本配置。出 part 都㗎喺嗰邊。你使唔使講下咩叫 CLI 嘅，同埋 GUI 啊之類啲嘢 ？CLI 哦。係啊，咁你唔係你貿然咁樣就。貿然。係啊，貿然就入咗嚟就打冚翻嗰就，即係唔知係會突然間好突然，唔知不知所措。佢呢個 CLI 叫 command line interface 咯，即係基於命令嘅，基於命令嚟做呢啲抗擊嘅，即係做啲配置。因為有部機咧，即係 Cisco 咧，即係嗰個牌子咧，嗰啲機即係我哋平時啊，咪 set router，我哋買個 router 翻嚟咧，咪開個包站嘅打92.168點咩嘅，跟住有個畫面你撳揀嘢，你想點 set 㗎嘛，即係 set 嘢。但係 Cisco 咧就係冇呢個界面嘅，佢一定要插條線入去，用呢啲就好似平時打啲命令提示資源咧，呢一種界面就叫做命令提示資源，就係呢種界面，就係一定要用呢種界面嚟 set 嘢，即係就算我要開個 account 啊，乜嘢都喺呢度做晒，就冇得俾你撳揀咯。即係有兩種配置方法嘅，一種咧就係 CLI 就係簡單要經過命令嚟做配置嘅，一種叫做啱啱阿成講嗰個 GUI 咧就係瀏覽器，一個瀏覽器入到個包扎入邊有好多嘢俾你撳嘅，圖形化嘅，全部圖形化俾你撳嘅。哦，即係你有個空格啊，我想 set 呢個叫做呢個 IP 咧，佢就前面話你要打請輸入你呢部機器嘅 IP，咁後面有個空格俾你打嘅，咁呢種界面就叫做 GUI 嘅，即係瀏覽器呢種。但係呢度係冇噶嘛，你想 set 個 IP 咧，我就要打咗命令話。IP 係乜嘢咁樣嗰種，即係你明唔明嗰個意思啊？基於命令嘅形式嘅操作系統，係啊，即係等於呢度嘅 CMD 咯。CMD 呢度有 CMD 係有 CMD， 好麻煩嘅，成專嗱呢度都係㗎嘛，呢度都有得打，即係有得打啲指令啊，即係呢度係一定要用指令去設定呢部機嘅功能，即係佢要行乜嘢嘅配置，但係即係冇得撳嚟撳去揀咯，即係一定用呢一種界面，係嘛？我諗裝埋另一個模擬器先啦，先去到呢度先啦，跟住之後再講話熟悉呢個操作系統。係啦，你而家知道有樣咁嘅嘢先，後尾就你唔想見到佢都要見到佢，呢個就係最主要嘅。CLI 咧係你由會陪伴你成長到老嘅，永遠都係 CLI，冇第二樣嘢㗎啦。係佢係有 GUI 嘅，但係咧考試係冇嘅。考試一定係 CLI，肯定係 CLI。咁就有樣嘢啊，呢種就係學習嘅情況。當你實際做嘢咧，咁用 GUI 定乜嘢就 OK 嘅。因為佢入到去之後咧，佢可以 enable 個 GUI。
一般開完機之後，佢問你有一句問你 yes 定 no 喎，你撳 yes 咧就可以用就可以用 GUI。係。咁當然當然一個學習嘅心態嚟講，梗係要學 CLY。係啊。因為你考都考 CLY。冇錯。Cisco 有 CLY，唔係有 GUI 咩？有 GUI 啊。OK。有 GUI。要啦，始終都。有 GUI 有 GUI。我覺得有少少係趨勢嚟嘅。可能有啲人，可能你有好多種牌子啊嘛，譬如有華為，有 H3C，跟住又唔知整個 Juniper 卡完仲有咩啊？有咩大陸咩中興啊咁樣，535嗰啲咁嘅牌子咁樣，個啲命令都唔同嘅，咁你記得幾多咧？咁有冇 GUI 呢樣嘢係有需要嘅，有需要。有需要嘅。OK。咁啊裝第二個啦。咁之後會教入邊會點樣？基本操作會講點樣？暫時熟下個畫面先就係咁。我裝第二個。太耐冇掂呢啲嘢嘅，太耐，唉，我都覺得我都連。模擬器幾好啊，模擬器都幾好。你講邊個？GNS3。All in one。一般係用呢個比較多，呢個係比較係好用嘅一個模擬器嚟嘅。啱啱個係一啲好假嘅嘢嚟嘅。好假嘅嘢，即係人哋寫程式出嚟咧，你做嗰啲咩動作咧，人哋寫個程式出嚟，佢就應該要點樣啊？即係唔係真唔係真實嘅情況嚟嘅。唔係真，即係佢設定係俾你睇係咯。點我明你先而呢個 GNS3咧係真係一個加咗一個真正嘅操作系統落去嘅，所以你會見到咧會扯啲 RAM 啊、CPU 啊，會扯，真係等於開咗一隻真嘅 router 嚟。係。裝都冇乜特別啦，開咗之後係咁 Lex 就 OK 嘅。Lex All in one 全部裝晒得嘅啦。有好多嘢裝㗎，全部撳 OK 啊，佢會幫你裝嗰啲 Wireshark 啊，嗰啲會幫你裝埋嘅一次過，你跟住佢裝就得㗎啦，呢個冇乜特別。點樣講啱啱嗰個兩個模擬器之間嘅分別咧？呢個模擬器？你明唔明啊？呢個真唔真？而家個 CCNA 考試嚟講咧就用 Packet Tracer，即係啱啱留假嘢嗰個。假嘢個係啊，可能有部分嘅實驗咧就用 GNS3，但係一般嚟講係用 Packet Tracer 多。係。但係 GNS3 係做到好多嘢，除咗 Switch 係模擬唔到之外。Router 係100%係模擬到。點解嘅？Switch 係模擬到啲咯，唔係全部功能，因為佢淨係加載到 Router 嘅 iOS，Switch 嘅加載唔到。咁 Router 係做到少少 Switch 嘅嘢，咪就得咁多。Hours 好難嘅，要接受啊你。唔想都得啦，而家講緊嗰個事，好多事。New project，佢儲存喺邊度啊？儲存啲唔使儲存得嘅。唔係佢嗰個我又係喎，啱啱又撳咗喎。OK 啊 ，OK 得㗎啦。儲喺 C 盤 OK 得㗎。我怕爆啫，冇問題。 O 晒嘢嗰啲，唔怕爆。咁呢個點用咧？嗱，開頭要做少少 setting 喎。我呢邊使唔使跟住做？要啊，最好跟住咯。啱啱咪有個 iOS 你指翻啱嗰啲路徑去攞。係啊，嗱你開頭你撳呢度完全冇嘢嘅，知唔知啊？你撳個 Router 你側邊撳 Router，呢度有嘅，因為呢個咧就係基本，唔使加咗 iOS 用嘅。咁個 Router 喺邊度撳呢啲嘢啊嘛？佢就用 iOS，佢就知道係邊隻 Router。明。係。咁我見你撳邊度加載啊？呢度 edit 即係有個 preference，跟住之後咧呢度有個 iOS router，dynamic，
iOS Router，嗯，有個撩嘅，撩，跟住要指條 pub 啊，咁咪你指翻啱啱咧清零個 folder 自己條 pub 嗰度，清零個 folder 你俾嗰個，清零指翻落去，有個叫模擬器有個叫 GNS3 入有個叫 iOS 撳落去啦，咁就撳呢啲啦。咁我就俾咗4個俾你哋啦，基本上呢4個夠嘅。可唔可以一次過加晒？誒，佢自動啱啱嗰個 folder 因為係有中文名，佢自動幫你指咗去第二度。幾咁？如果你睇下你部機怕唔怕爆啊？如果係話將嗰啲檔案黐喺第二度，即係你可以起一個重新起一個 folder。或者喺最出邊嗰度，複製佢 iOS 或者擺 user 嗰度咯，你自己清零嗰度咪得咯。擺清零嗰度都 OK。好。咁就。跟住咁黐喺清零嘅話，路徑冇中文就 OK 啦。佢路徑冇中文就 OK。清 iOS 係261咁得唔得嘅？我去睇。哦，佢指咗第二個 no 得喎。哦，佢個 copy 一個佢識緊嘅路徑喺指咗嗰條 line 嗰度 ，yes 呢個 OK 㗎啦呢個。next 就會去到呢度。因為咧本身個係咪 DIN 嘅，佢會同你生成一個 image，生成一個影像檔，係影像檔。所以我唔知佢有咩分別。但係 OK，然後跟住去到呢個位咧 ，next 得嘅。next 得嘅，即係呢度俾幾多 RAM 嘅 default 得嘅192 OK。咁都唔好多啫，192。係啊。next。跟呢度可以加啲咩卡落去咧？佢本身已經內置有呢啲卡喺度，問你使唔使需唔需要再加卡咯 ？GT 9610一般都夠嘅，一般都夠 next。如果唔夠，後期可以再加咯。WIC 係咩意思啊 ？NIC 我唔知。呢個係佢本身係都唔需要 set 呢樣嘢，所以 next 都得嘅。idle PC 呢個之後再 set，要之後再 set 呢個，因為揾唔到，所以 next 得啦。跟住 add 另外先4個佢啦，同一種方法。嗱，我自動生咗條 link 咧，佢就去到 user image，跟住去到 iOS，佢自己生嗰度咯。哦，咁我就要翻去嗰度啦，有啲。唔使啊，你直接去翻個 iOS 嗰度。我照裝咯，裝埋幾個。有冇上一層嗰個就本機都一樣嘅，所以我直接撳得啦。哦。iOS 3藍。No。呢啲嘢，即係永遠都係 next。個3660啊？唔使裝住個3660，即係咁裝晒唔緊要。因為個3660會冚咗3640。係啊，因為個3660係咩嚟嘅咧？因為我預咧可能你哋之後可能會有啲做啲。咁我而家點啊？做啲安全嗰啲 lab 咧，你可以切換翻3640咪得？切換？得㗎，撩咪得，指翻條 part 就得㗎啦。指多次3640佢自己冚翻。哦。因為3640咧，佢係做啲做啲路由交換嘅 laptop，你撳翻呢個咪得咯。你同佢生㗎嘛呢個係。係啊。但係佢生係3640，但係我呢個係3660。你照撳咪得咯，佢會冚翻佢即係點啊？你而家照撳開睇 OK 得嘅，佢就變翻3640。3660係做啲安全嘅實驗用。哦。我 already use 喎。
3640，我變翻3640咯。怪嘅，我問下 Leo 佢生啊嘛，佢生咗應該係生咗。 3640點解？Y 哦，你出翻去嗰度，出翻本來嗰個本機，再張多次咯。呢個有呢個呢頭 B 盤呢個你呢個本身就364。係啊，我本身3640。不過佢名唔一樣，但係個名一樣㗎嘛，呢個都係360。即係我我生咗啦，應該係生咗啦呢個就係3640。冇問題啊。有佢再冚多次咯。Yes。已經有嘅。因為一開始我已經因為呢個360就係364。冇問題。咪 delete 再起過咯，冇乜所謂。係。方法一樣嘅。咪先？再起。嗯。你再起得佢撩。你起邊個先？3640。呢度定係啱啱你俾我？你撳嗰個都得，你撳呢個都得。No yes。得㗎啦，因為佢生咗嗰度嘛已經。你呢個改翻364，佢個名已經係得㗎啦，OK。啊，3640。啱啱都係啊，唔係咩？係啊。一直都係。只不過你呢個名唔同，你以為佢咩啫？哦，冇問題啊，一直都啱啊。冇問題。咁啊，裝埋個72。最尾一個。72。哦。裝埋個72就搞掂。New。7200。Yes。但唔夠位喎，話算。都夠嘅。咦，7200要多啲 RAM 添。係啊，7200係比較高端啲嘅包塔。OK 啦，然之後咧，加晒。加晒就咁 OK 嘅啦，阿派。阿派。跟住之後有個 VDC，只係呢3有個問題咧，未必咁多人知。我呢度做咩見到做歡迎觀臨 sense 嘅，咁恐怖嘅？因為你入咗佢個咩啦嘛，佢個。但佢個模擬器要出嚟。因為犀利咯，賣廣告咯，係啊，賣廣告，犀利。咁安全喎，俾佢咁樣買到。係啊。買得釣魚咁點算啊？釣魚。佢話：你已經贏到間房㗎啦。係啊。嗰個棘唔棘入去好？嗱，咁你撳咗之後包下就有啲啱啱 add 落去嘅啦。咁教嗰個 VDC 有咩用啊？呢幾個係 Cisco 啲嘢定係咩嚟 ？Cisco 啊。哦，Cisco。佢有個 VDC，個 VDC 大概啲咩嚟咧？啱啱唔係 VDC，咁啊個 VPC 啊。VPC。係啊，嗱，好簡單嗱，做一個實驗，你可以拖出嚟，咁拖出嚟得啦，同嗰個乜鬼嘢啊，同嗰個 Package Tracer 一樣，撳住佢拉拖出嚟就係搞掂。跟住你要開着佢啦，順便一個綠色嗰嚿嘢。你咁樣撳咧，你咁樣拉幾個出嚟，咁樣撳咧就全部着晒咯。咁你威擊佢撳開咧就單獨開咯。呢個冇錯。係喎，係喎，呢度一對上去。着咗未？着佢。着佢。OK。着佢之後咧，你試下 Task Manager 你睇啲 RAM 咯，會冚冚聲咁飆上去。啲 CPU 啊。我飆到好高啊，飆到60幾嘅啦，飆到幾高？咁多詳細資料，哇！唔 CPU 係嘛？你想睇咩？效能啊。哇！你飆到好高係嘛？飆到好高咁有咩問題啊？咁你開隻都咁犀利嘅。開到幾？哇！咁點樣解決到啊？哦，就係歪擊。一個 idle PC 嘅。idle PC。哦。傾入去。因為佢擬真嘅關係，所以就會食咁高。一個 idle PC，佢計緊啦。跟住咧，揀個最高，揀個呢個數值最高嘅，跟住亞派，就撳 OK。
呢個步驟係咩意思啊？即係個開頭一個真嘅環境， 40係先，62呢個揀最高係，下派。就咁 OK。呢個步驟係咩意思啊？佢本身一隻真嘅加進咗落去，就可能個運算方法啲問題又開到好高，你又將佢變翻到虛擬。哦，係喎。即係你又會見到 CPU 會降翻嘅之後嘅。我想睇一個，睇下先。啊，你係幾多 U 啊？啊，你個粒 U 勁過我喎。但係點解我1.8你1.9嘅？假象喎。假象。你有幾多個？咪先，睇下佢幾個執行長，1、2、4一樣啫嘛。喂，點解4500仲渣啲嘅？你俾佢呃咗。我再計多次先，好似我啲 U 未跌翻落去。哦。當未成功跌翻落去咧，你可能要計多次。但係你而家跌咗落去就唔使再計，我未跌翻。咁模擬有模擬嘅好處喎，真實有真實嘅好處。真實其實我覺得做實驗嚟講，係咪真實係真做實啲嘅？模擬會好啲，咁係。因為你真機又要插線，同埋啲線會越插越亂。唔係我話呢個模擬嗰即係 packet tracer 同埋呢個之間嘅分別。啊呢個當然好過 packet tracer 啦，呢個係仿真㗎嘛。我知。但係 packet tracer 嘅好處就唔會升上去。packet tracer 嗰啲 best 嚟㗎嘛，即係打機。我知啊，假象嚟一齊啦。佢話通就通，佢話唔通就唔通。佢話唔通唔通啊？唔係實際情況啊嘛。係啊，即呢個係仿真嘅。可能你嗰度打漏咗個 command，佢又唔記嗰個寫嗰個又唔記得咗打漏呢個唔通嘅，咁佢就當你通嘅唔通。我呢個 U 都冇跌喎，依然算啦，應該跌咗，可能錄緊嘢嘅關係咯，佢飆咗。錄緊，咁就係啦，爭啲好，然後。咁呢個步驟咧，做一次就得㗎啦。係每一隻 Walter 類型做一次咯。咁啱啱做咗呢個嘅，咁就做埋另一個，做埋36同埋72咯。即係以後就係咁啊！以後做咧就唔需要再做呢個步驟啦，佢就會記低咗。咁都係模擬，咁唔係擬真咯。Star 嗰啲我知，我啱撳嗰瞬因為佢模擬咗一次啊嘛，個計算方法佢知道點計啊下一次啊。啱啱咪一個數值嘅，嗰個數值你點樣填到落去咧？嗰個數值9唔搭8嘅，你啱啱見唔見到個數值啊？大計。係啊，就係填嗰個數值㗎。係喎。你要等佢自己計啊嘛，根本填到落去嘅嗰個數值。有冇得停？咁嘅。41先。47有個。揀個最大嘅得㗎。跟住佢就大細嘅意思係咩意思啊？我冇研究喎，但係咧一般嘅經驗咪揀個最大嘅就啱嘅。哎呀，做咩唔一次搬晒？打星個咧，佢就建議你揀嘅。但係咧，根據經驗嚟講，揀佢最大嘅係比較好啲嘅。明白。係。Server L。Output is not linear。咦？問啲好咩先？屋企可唔可以教到 Proxy 嘅 server？屋企整 Proxy？好似有啲軟件可以做到喎，嗰啲軟件嘅 Proxy 咯，好鬼衰啊！佢以前個界面係白色嘅，而家整個黑掹掹嘅，搞鬼咁難睇，撞色咯。咁樣即係因為用 Proxy 嘅 server 咁咪唔使整 VPN 俾人入嚟都可以喺翻大陸嘅時候都可以上到啲想上嘅網站。Proxy 代理伺服器啊嘛，係嘛？但係佢個 Proxy 係。個 Proxy 係指咗佢個咩度做 Proxy 喎？即係你出街肯定經 Proxy 嘅。佢 Proxy 係喺個 Service Provider 嗰度集咗嚟嘅，即係你自己整 Proxy 係冇意思嘅。點解？你自己整 Proxy，你只不過係用一個方法去連人哋嘅 Proxy，就唔係自己整一隻 Proxy 咯。我知啊，但係我想自己整一隻 Proxy 喎，意思係。自己整咗個 Proxy 跟住人哋連你。係啊。得可以整，用軟件嘅模式可以整。咁咪唔使 VPN 咯。可以。咁樣安全啲喎，咁我想，唔會俾人連入嚟咁。VPN 安全啲。VPN 安全，肯定 VPN 安全啲。咁係嘅，但係。係。Proxy係唔使認證㗎嘛，好似打個 IP 就連入嚟㗎啦。但係佢唔算係我哋，但係佢唔算係我哋入邊啲機啊嘛，我意思係，即係佢唔會加入嚟。我意思係唔俾佢加入嚟，但係又做到我想跳板嘅效果，即係翻大陸連翻我屋企個 Proxy 咁咪可以上個網站。又唔使 VPN，即係我嘅意思，可唔可以自己起一個 Proxy 俾人上？可以。
可以啊。自己要上 Box 好簡單啫嘛，Google 瀏覽器都有得交啲插件都做到啦。係啊，所以我重點係可唔可以自己起一個？呢個年都一樣嘅，都拉出嚟。咁陣間你七二再整一次咯。整完啦。七二整完。跟之後點連咧都一樣啦，撳下邊嗰個線。線係先。head link 嗰度，撳完之後個交叉嘅符號嘅，唔使你嗰個移上去，跟住你 wildcard 撳咧就連啦。你揀呢個 number。交叉嘅意思啫，你再撳多次就唔用嗰個功能。哦 ，OK。呢個插位咧就係有幾多個 port 咯，而家有2個 port 咯，咁咪可以插2個 port 咯。冇 port 用得，點解啊？要 config 呢嚿 device，點解啊？一插線都要 config，唔好玩喎。即係7.2好似冇 default 好似冇嘈喎，真係。哦。你插卡一定要插卡啊？7.2好似冇插卡㗎本身。即係冇按 port 嗰啲 port。係啊。即係板上面冇 port，一定要插卡先有 port，先有窿可以插。7.2。我有詳細資訊添。Active 咯，係咪呢個？哦，加卡嚟㗎上。slot。哦，所以就咁打。加上去呢度。其實應該有嘅，但係可能呢個人整呢個軟件之後有少少 bug。明白嘅。係。好。OK 啊，知道點用 OK。大致上係呢兩個。咦？R3係72嘅喎，冇記錯，仲要 R2 啊，36000冇 port 嚟賣。咁 R1咧 ？OK。咁啊，試下登錄入去啦。登錄入去。係啊。咁啊，我連一條線，是但啦。係呢個冇 port。呢個幾多？3600。係360。3600冇 port。呢個可唔可以直接 edit？config 㗎，好似都得喎，直接我咧撳 config 㗎，因為有個仔撳 slot。咁我啊俾個 port 佢啦。apply OK。等等 config 㗎，係嘛？係。撳呢個，撳隻 R 完，跟住有個 slot。跟住再加卡。邊一張？嗱呢啲卡咧就 even 嚟嘅，撳到底咯。上面個 FE 咧就 even 嚟咯。FE。哦。巴斯份嚟咯，呢個咧就係 even 嚟。佢有咩分別咧？就一個100 M 一個1 G 嘅分別。哦。係啊。巴細1 G 啊？巴細1 G。哦。哦。嗰啲竟然唔係叫激加 port。Cisco 係中意諗住喎。哦。係啊。哦。都只係咁樣答你。成日都中意搞啲專業名詞嘅喎。專有名詞。咁華山咪抄足晒，佢都叫巴斯份嘅。哦，好似係。無聊嘅。OK。而家有卡啦，咪有窿啦。咁之後，連線啦，連入去啦，連入去之後，着佢。加咗嘞噃，玩咯喎。加多張啦。加多張。加咗都點解嘅？唔順利喎。咦？點解？未按咩啊嘛？既然未按apply。咩啊？唔係喎。我係咪要刪翻佢啊？行唔到喎，隻馬。Is running，佢行緊唔俾你加卡。行緊唔俾加卡嘅。哇！好真實啊！真。呢個停晒全部。唔緊要啦，一陣間再開翻晒。唔俾加卡，好真實。但明明就係。你行緊唔俾你加。但你行緊冇得加好麻煩嘅喎，你話啫，係嘛？要行緊，唔通你停晒人哋啲嘢，為咗加張卡，唔得嘅喎，行翻先。好，跟住咧。咦？咁點解你啱啱？你又連到嘅，你冇停，你啱啱又刪咗㗎，都未開過機，而家開。好。呢一行即刻綠燈嘞喎 ，OK。係啊，綠燈要等行。咁咧呢個係真實㗎嘛，最係真實，咁咪用登錄軟件啦，用登錄軟件。哦 ，CRT。CRT。我未有喎。有啊，練習嗰度有啊，我俾你啊，有個工具嘅，工具咪有個工具啊？等。俾你 training 都有個工具。training。研習。係。真係好麻煩啊！工具。模擬器。唔係，好似係工具。
跟住篤呢個就得啦。係啊。Yes。你都有。咁啊等一等，冇出嚟啦。哦。有片。出嚟之後咧，咁出嚟之後要點樣登入呢個設備咧？我睇下先我知係咩事。哇！佢換咗個 logo 好唔慣嘅，佢之前黃色粒點靚啲。跟住之後點樣？首先要睇個 port number 啦。哦。你指入去咧會有個10嗰個 port number，見唔見到？指佢 port number 2501。2501。跟住睇埋可以睇埋隔離嗰隻幾多咁一次過加落去。2502。咦 AUX 係咪水晶頭啊 AUX 係又用條唔同嘅線，跟住呢個咧就揀 Telnet。Telnet，既然 Telnet，係。我真係未咁大個仔未玩過 Telnet。因為自己部機嘛，所以用 local 啦 YB 127.0.1。2501。點解啊？呢個唔係好明喎，127。佢 local 噶嘛，呢粒 IP 係 local 㗎。係啊，一個叫我淨係知乜都冇嘅時候，呢粒咯。因為你部機你部機本身係呢部機係攞嚟做 testing 嘅。你要想試下你張卡，你自己嗰張 LAN 卡冇壞咧，就用127.0.0.1。之前咧，我以前學 CCNA 嗰時有個好搞笑，有個排錯嘅動作啊！點解咧條友咁戇居自己拼127.0.0.1通唔通嘅？咁肯定正常，肯定拼得通。咦？好似有作用㗎嘛？好似唔係咩？你冇笑過戇居啊？其實呢個係 test 你個 IPv4個功能有冇 enable。好似係，有冇啟用 IPv4？ GAI 成都有講過。係啊，呢個動作係好似有測試嘅。等等，好似有幾個問題想問你。係。等諗下先啊。咁我想問咩咧？係啫，唔該。係。呢個模擬真實㗎嘛？係啊。有冇辦法咧？佢模擬真實嘅情況，即係如果我能夠做到佢真係整到啲 port 出嚟，之後係真係佢係行緊佢嘅功能，而做到 routing 嘅功能或者點樣？即係我有兩個 port 插到呢部機，我模擬緊，但係我又真係得㗎。真係得。真係得㗎。咁堅。佢一嚿雲㗎。哦。之後會教你用嗰個方法咧。哇！咁啊真係即係哇！咁樣咪唔使買嗰啲機搞皮嘅。打個譬如呢個係咪就係做路由器係100%做到嘅？我啱啱講過係冇話100啦，90%都做到㗎啦，已經係。咁啊做交換咧，冇交換功能嘅能力，佢做唔到加載唔到 iOS 啊嘛。咁要點做咧？你可以買啲真嘅 switch 翻嚟，跟住之後咧呢個拖出嚟啦，拖出嚟之後咧拖嚿雲出嚟，嗰嚿雲咧有咩用咧？入邊撳個 configure 咧，入邊可以揀一張真嘅卡 add 落去，add 完入去之後咧，譬如我揀一張我自己真嘅卡，呢張係我真嘅卡嚟嘅，真卡嚟嘅。咁啊 add 咗入去之後咧，我 add 咗入去之後咧，我呢度，等一陣啊，少少先。呢嚿雲入邊有個真卡，你要撳 add 呢個動作冇撳，apply OK。即係呢度撳咧就係我張真嘅卡嚟㗎啦。哦，就可以連落你張真嘅卡。我張真嘅卡就連住呢隻 router。所以嗰張跟住我呢張真嘅卡就插到喺隻 switch 度，咁就等佢哋邏輯上係連埋一齊。佢就可以咁犀利。係。呢個功能係對於做實驗嚟講有幫助。唔記得第二個問題先啦，繼續。連接係嘛？我 Telnet。哦。哇！咁你咪入到去咯，呢個2501嚟㗎嘛，2501，我揀翻先。Telnet，跟住。喂，你識唔識撳呢個啊？預設係英文啊，成個都彈中文，煩到阿媽唔明得。開個新，哇！自己本身嘅 Windows。就係咁啦。Telnet 改翻到2501。咪入到去咯，咁咪入到去，已經係叫我入咗呢隻 router 嚟啦，就係咁啦。咁啊第二個都係咁做啫，2502。咁咪入晒呢隻 router 咯。大致上個登個方法就係。咦？點解呢度點開一個新嘅分頁啊？呢個撳呢個。你想佢黐埋就撳呢個咯，即係向嗰條巴嗰度咧，你以 tab 嘅形式就係呢個咯。你撳呢個咧就係彈一個新嘅字出嚟。Tab 形式係邊個？ Tab 形式咪隔離嗰個呢個。呢個。係。
cap 嘅形式呢個。哦，就同埋呢個可以拉出嚟喎，應該會拉出嚟。咦唔得嘅， Google 瀏覽器用太多啦，Google 瀏覽器先得嘅，呢個 Google 瀏覽器平時。呢個軟件係最出名嘅登錄軟件嚟嘅。其他你用有啲免費版嘅 Booty 咧，平時做嘢都係用呢個㗎，基本上係嘛？呢個因為可以分別啊嘛，方便。方便管理，即係做嘢。呢都第二個問題，算繼續。就大致上咁用咯。OK 啦，軟件裝完就大致上咁上下咯。哦，搞裝完明白。裝完。嗱，聽日再繼續咯，留電。啲時間翻到嗰邊。咁咪唔記得第二個問題，啱啱。